一众艺人为无线节目《这个圣诞不怕冷》宣传，当中的张秀文早前还去了德国拍摄，他更试埋当地的传统服饰，哇吓，好汹涌下、啊。不是，真的不是。你有相啊？我已经换了一件大件啲噶啦。吓、啊，都遮唔住我。是佢个 cutting 的问题，真的我初初攞咗件咁即系我攞翻正常我自己买衫嗰个码啦，咁着我着完出嚟，我望住嗰个老细，我会唔会好窄啊咁？跟住佢不断说服我。你呢個是最新的 style， 我啱啱將佢送咗去倫敦，呢個係好靚，好好睇 ，perfect， 你 perfect 啦，係咁衰服，跟住我話唔係，你可唔可以要件圓領啊，大件少少咁？係一個。佢俾咗我，我換完，但係個效果係一模一樣。提到陳志雲貪污案最終判罰款，張秀文表示同對方唔熟悉，不過都有咁嘅睇法。我覺得來來回回咁都審訊咗幾次啦，亦都有上訴啊咁。咁我相信即係法官都會就住一個佢覺得最公平嘅角度去判咯，係啊。咁其實我覺得公道自在人心啦，係咯。其實我都唔係話好清楚成件事，咁我覺得到最後點判都好，咁都希望世界和平。而同場的梁烈維對陳志雲呢單案件亦有咁嘅回應，有咗咁樣嘅裁判，咁就即係一個定局咯。咁我覺得我哋外人就唔應該，同埋亦都冇乜資格去講對錯啊，俾意見咯。咁所以我冇意見嘅，其實係。係咪唔開心啊？即係件事終於有了結。了結咗係好事咯。咁我諗都冇乜嘢係。要值得好開心咁樣嘅呢啲事情，希望大家都聖誕快樂啦，平平安安啦。